嗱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講一講第10課 chapter test 啦，第10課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條，佢話 find the value of each of the following expressions by using a calculator， 即係撳計數機，而係要3位有效數字嘅。好啦，咁你開方19，咁你撳計數機咧，你會見到係4.3588989，係咪？咁我哋攞3位有效數字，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，好啦，然後4寫唔入，所以咧佢就會係4.36啦。好啦，咁隔離嗰個其實同樣道理嘅啫，係咪？你會做到係-5.29150嘟嘟嘟嘟嘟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你就1、2、3，係咪？-5.29。好，有冇問題？第一條非常之簡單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條。嗱，首先咁你記得啦，不是定理咧就係 A 二次加 B 二次等於 C 二次啊嘛。斜邊嗰個咧就會自己單丁一個嘅。嗱，咁我哋以呢條作為最簡單嘅例子啦。A 二次加 B 二次等於 C 嘅二次，寫翻理由。Pythagoras theorem。好啦，3嘅二次係9，4嘅二次係16，係咪 ？X 二次咧就會等於25啦。好啦，咁 X 咧就會等於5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呢度有啲同學會問嘅，喂咁-5嘅二次都係25喎，咁需唔需要寫埋咧？係咪？嗱，喺呢一 part 咧，咁我哋就因為我哋而家係計緊邊長啊嘛，係咪？咁邊長一定係正數嘅，咁我哋就暫時就唔需要寫。但係如果你以後做嘅題目唔係計邊長咧，咁你係需要寫埋負數個答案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即係簡單啲嚟講，暫時唔需要寫，但係其實我哋知道係有負數呢個答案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隔離嗰條一樣啦，嗱，斜邊係呢個，所以20係自己單丁啦，就等於 A 嘅二次加16嘅二次，係咪？咁一樣寫翻個理由。好啦，咁咧咁就 A 嘅二次加256就等於400啦。A 嘅二次就寫翻就144，同樣道理 A 咧你會做到係12嘅。好，如果跟唔到嘅，你自己暫停咗佢啦，得唔得？即係自己睇多幾次，咁我相信應該唔算太難嘅。好，第3條啦，第3條佢就同你講啦，而家 A boy 等於 AC 喎。好啦，咁我哋 let A boy 等於 AC， 俾個名佢啦，叫 X 啦，好冇？係咪？因為咧方便我哋去寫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首先開方98嘅二次就等於 X 嘅二次加 X 嘅二次啦，係咪？總之直角對住嗰條叫斜邊，斜邊喺不是定理嚟講咧，佢就單丁嘅，佢就自己一個嘅，得唔得？就自己一個嘅。好，咁咧開方98嘅二次，咁就即係98啦。如果你自己唔信嘅，你咪撳下計數機咯，係咪？好啦。咁就 X 二次加 X 二次就2個 X 二次啦。咁 X 二次咧除以2就會等於49，X 就會等於7啦。頭先我已經講過㗎，點解我哋唔寫埋負7係咪？咁個都已經頭先已經解釋咗㗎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最後啦，人哋問你 A boy 係咩喎？係咪？嗱 A boy 係咩喎？咁你梗係要有翻佢答句啦。A boy 等於7。好啦，第4條咯喎，第4條 determine 判斷，即係要左方右方。好啦，咩叫左方？咩叫右方咧？首先你根據條公式，係咪？你不是定理嘅公式係 A 二次加 B 二次等於 C 二次啊嘛。嗰條單丁嗰條一定係最長嗰條噶嘛。
因為你喺直角三角形入邊，斜邊係最長嗰條，得唔得？斜邊係最長嗰條，咁所以咧左邊 left hand side 就會係短啲嗰兩條邊，即係7嘅二次加24嘅二次。好啦，7嘅二次咁就49啦，24嘅二次就576啦。咁你會做到係625啦。好啦，右邊咯喎 ，right hand side 就係最長嗰條邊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最長嗰條邊就係25嘅二次啦。我哋用翻畢氏定理嗰個去證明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你發現咦一樣喎，係咪 ？left hand side 等於 right hand side， 所以 yes。嗱，雖然條題目冇問，但係其實咧，我哋頭先講過噶嘛，斜邊對住直角對住嗰條就係斜邊啊嘛，所以其實佢係，而且呢一隻係直角，得唔得？好啦，隔離嗰條其實一樣嘅啫，得唔得？一樣咁做，7嘅二次加7嘅二次，即係49啦，49加49啦，即係98啦。嗱，有時我有寫括弧，有時我冇寫括弧，咁就喺正數嚟講咧，其實分別唔大嘅，係啦，負數就亦分別大。嗱，我負數就一定會寫括弧咁樣依次嘅，係啦，正數就有時寫有時唔寫啦，咁問題唔大嘅，係咪？右邊9.8嘅二次，9.8嘅二次係幾多咧？撳計數機你會發現係96.04喎。好啦，由於左邊唔等於右邊，咁啊當然係 no 啦，係咪？咁即係呢隻唔係90度咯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嗱記得啦 ，determine 一定係用左方右方嘅，你當咗佢係等式咁做咧，0分啊，咁就可以慳翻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首先第5條 proof 即係一定係啦，證明，即係其實一定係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首先第一樣嘢，咁我哋就 A boy C 等於90度啦，係咪？咁一樣啦。我哋先望咗呢個先啦，係咪？因為呢個三角形啲資料最齊啊嘛，係咪？佢啲邊長喺晒度啊嘛，咁你咪自己做下咯。5嘅二次加12嘅二次，好啦，然後右邊你發現13嘅二次，咦一樣喎，係咪啊？所以三角形 A boy C is a right-angled triangle。唔記得寫理由添，頭先嗰兩條都唔記得咗寫添，係咪 ？Converse of Pythagoras theorem 係啦，頭先嗰條都唔記得咗寫添 ，copy 翻去前面，係咪？喂，搞掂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佢跟住啦，佢係直角三角形喎，咁你就要答翻人哋，喂，佢係90度喎，得乜？好啦，跟住啦 ，boy 啦，佢問你 A dot，嗱而家係直角三角形啦嘛，咁咪即係可以再去做咯，12嘅二次加5加17.5，係咪？5加17.5即係呢條啦，12喺呢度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寫翻個理由啦。好啦，12嘅二次再加22.5嘅二次，你會做到係650.25嘅。你將佢開方翻咧，就會變成25.5啦。咁你答翻啦，佢係 cm 啦，係咪？咁樣就 OK 㗎啦。好嗱，咁我哋仲有兩條啦，係咪？
咁我哋就睇睇啦。首先呢一條嗱梯形，我哋點樣變做用到直角三角形咧？係咪？咁我哋就將佢嗱，你長話短説啦，直接講俾你聽點做啦。將佢褪過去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呢一條咧，咁呢條都係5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一橛咧，原本係6，原本成條係6，佢冇咗3，佢咪剩低3啊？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寫咯喎 ，from the graph 嗱，因為我哋喺幅圖度做咗少少嘢啊嘛，咁我哋寫翻 from the graph 5嘅二次加3嘅二次嗱，等於 A boy 嘅二次。Pythagoras theorem 好啦 ，A boy 嘅二次咧就等於34，A boy 咧就等於開方34 cm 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呢條其實最緊要係點樣梯形變三角形嘅啫，其實實際上計又唔係太難嘅。好，最後啦，嗱呢條叫應用題啦，係咪？咁就我就唔覺得有啲咩難度嘅，係咪？一樣啦，45嘅二次加60嘅二次。好啦，45嘅二次加60嘅二次，係咪？你會做到佢就係5625啦 ，AC。咁開方翻咧就等於75啦。咁你答翻人哋75米咯 ，distance 係咪？好，咁就基本上成份就完成㗎啦。其實呢課就相當之簡單嘅，係啦。咁有咩問題就即管問啦。